你唔使瞓覺，咁你想點啊？你想去邊度啊？唔係你想去邊度先？你凌晨3點幾就起身啦，跟住你就唔瞓覺，跟住到而家咁點解你唔瞓覺先？你講咗先啦，點解啊？點解唔瞓覺住啊？你都眼瞓到咁嘅，點解唔瞓咯？就係問你瞓得個一陣，成日諗住去玩你睇你幾眼瞓瞓覺啦，好唔好啊？瞓啊嘛，唔瞓啊？唔瞓你想去邊度？你想去邊度你去邊度先得㗎？你叫得咁，你喺度撒嬌喎。點啊？你想點啫？你講嚟聽下先啦。畀你出去啦，唔好叫啦，好嘛？好冇啫？出去啦，出去啦。好啦，好啦，唔出去啊？好啦，出去啦，出去啦。